大家好啊，我係 Tommy Lam 啊。咁啊，見到我身後邊呢個景觀係咪好開揚呢？其實呢，我而家身處於呢個位置，就喺屯門西鐵站嘅上個物業，呢一個屋苑叫做龍門。樓下呢，佢會有個 VCity 嘅大商場，旁邊呢亦都會有新墟街市。咁啊，當然係成個屯門區最大嘅菜市場啦。側邊嘅環境咧，亦係鄰近呢個屯門市中心、時代廣場呢個大商場。咁我相信咧，對於龍門嘅交通、周邊嘅配套，大家都一定唔會反對，係極之方便嘅。咁啱早前咧，樓市再復甦翻啦。咁其實咧，我見到站上個嘅物業，大部分嘅買家都開始係追捧翻嘅。有見及此咧，龍門呢個屋苑最近二手嘅成交都快咗。咁啊，咁啱而家咧，亦都會有2個單位係細單位嘅鎖匙盤。咁我不如帶大家嚟參觀下啦。我而家呢個單位係一間1房嘅單位嚟嘅，實用面積372尺。咁其實景觀咧係望翻過去新墟街市，同埋會望翻山景嘅。咁所以其實個景觀係非常之開揚嘅。方向咧就向東北。咁樓下呢一度就已經係新墟街市，即係菜市場喺呢一個位置啦。咁而呢一個位咧就係何福堂。咁啊，周邊亦都會有好多配套俾大家啦，有餐廳啊、銀行啊嗰啲喺晒呢一度嘅。咁屯門市廣場喺邊度？就喺呢一度。咁其實 VCity 有條天橋直接駁翻過去屯門市廣場㗎，係好方便嘅。咁啊，我哋入去睇埋單位嘅內部情況啦。呢一個係6座高層嘅 F 室。咁我比較中意佢1房單位咧，其實佢個門口係唔會直接對住個單位嘅。咁打開咗門咧，你會見到呢一度會有個玄關啦，我哋叫。咁做鞋櫃啊，做其他可能擺啲飾物啊都 OK 嘅。咁就唔會係一打開門對住個露台，有啲人會覺得漏財啊。好啦，咁門後邊咧，當年發展商起樓嘅時候，呢度做咗個櫃嘅。咁本身全屋嘅電商喺呢度啦，樓下亦都會有啲層架。咁擺唔擺到鞋咧？我覺得係擺唔到嘅。好，閂翻佢先。咁啊，一入單位嘅大門就會係見到呢一個 area。咁通常咧就可能呢個位置係啦，做鞋櫃，或者前邊呢度做薄身啲啦，因為你要用呢條走廊出翻去個客飯廳嘅。咁我哋跟住正前行出去咧，就係單位客飯廳啦。剛才我哋睇嘅係露台啦，咁而家我哋睇翻客廳嘅位置。咁啊，新鴻基嗰陣時起樓咧，左邊同右邊嘅牆身，即係兩邊嘅位置都已經做晒嗰啲天線啊、上網插電插蘇位俾大家嘅。咁就睇下你自己個人喜好，坐邊邊係 sofa。咁如果以呢個單位嘅景觀為例咧，如果你擺2座位 sofa， 係啦，我會建議係坐呢一邊嘅。你坐喺呢一度，你望出去咧，其實你個視野就係望全山景，係啦，同埋望屯門市廣場。咁但係如果反過來擺對面又會點樣咧？你就會係望翻過去第7座嘅單位大廈啦。係咪差少少？擺位都好緊要㗎，所以咁如果對面呢度係擺電視機嘅，你嘅電視機嘅大細唔可以做太大，始終呢一間房嘅牆身咧，我諗60寸都已經好盡㗎啦，再大唔得嘅。咁跟住咧，廚房喺呢一度，咁前邊呢個空間就顧名思義一定係飯廳啦。咁其實你係可以擺張台喺中間嗰度做食飯，但係你要留翻呢一條走廊嚟進出呢個廚房。咁頭先客廳嗰度會有個露台啦，有呢一個。其實廚房入邊都有一個嘅喎。呢個係372尺嘅1房單位間隔。咁佢係用明火嘅煮食爐，抽油煙機喺呢一度，微波爐喺呢度，仲送咗個紅酒櫃。咁雪櫃喺呢一個位置。係啦 ，size 夠唔夠用咧？比起而家啲新樓300尺嘅1房單位，咁呢度一定係大好多啦。後邊再有個工作平台，有啲業主會比較中意喺呢度晾衫嘅，咁就因人而異啦。睇下你哋點樣去居住嘅時候，個生活習慣點樣。直望翻個對面就係大興花園同埋大興村嗰邊啦。好，咁我哋入去主人房咯喎。呢個係1房嘅單位間隔。龍門咧，佢1房單位咧，佢通常喺最入邊嘅位置，所以咧會有兩邊嘅對流窗，咁自然光啊、風啊嗰啲都會好啲嘅。咁你擺床都係擺張4尺半頂到盡㗎啦，我覺得5尺就勉強啲嘅。咁因為你擺咗5隻床嘅話咧，你衣櫃呢一個空間就已經好細啦。咁但係佢上邊
你做到頂都 OK 嘅，冇多餘嘅陣位。冷氣機佢就係用翻分體式冷氣機啦。再望多次主人房望出去個景，都係望翻去新墟嗰邊嘅方向嚟嘅，望山景為主啦。因為呢一間咧層數好高啊，咁所以其實個景咧係好開揚嘅。咁最後就係洗手間，洗手間佢會去咗主人房入邊嗰度進出嘅。咁啊交樓標準係用浴缸，但係再睇翻廁所有窗嘅。跟住咧呢一度係個鏡櫃啦，洗手盆同埋馬桶喺晒度嘅。咁啊呢個一房單位咧，而家業主放賣啦。咁啊，我哋睇完呢間一房之後，我哋就落去樓下同一座，我哋睇一間正常嘅兩房單位間隔。咁我哋而家落去樓下，落到嚟樓下，好啦，呢個單位6座嘅私室單位間隔。咁啊兩房單位嚟嘅，實用面積483尺。咁我而家已經入到嚟單位門口，一打開大門就對住個露台。好啦，而家你已經可以見到業主佢擺咗傢俬，你亦都可以睇下擺咗傢俬個模樣係點樣。你會見到有張3座位個 sofa， 對面有個電視機櫃，跟住隔離咧擺咗個琴前面擺咗張食飯台。咁咧一入門口隔離仲擺咗個鞋櫃嘅，就係呢一個。咁而家呢一個係一間兩房嘅單位嚟㗎嘛。咁其實咧佢係一個正常廚房。咁啊出邊咧主要係望翻西鐵站個頂，方向就西南。再遠啲嘅位置就係望翻酒店，悅品酒店呢度就喺我哋對面。咁其實咧較早前新鴻基咧佢改變咗個規劃用途。你而家眼前見到呢一個HKTV 摩廠、巴士廠，跟住咧呢度會有個東亞物流嘅，隔離仲有個皇冠物流嘅。呢幾幅地咧其實新鴻基咧佢年幾兩年前申請咗規劃用途，改變佢嗰個用途限制。諗住係拆咗佢，再起商場加寫字樓，但係就唔係住宅。咁最終會新鴻基再點樣就未知啦。但係咧，佢喺2年前係申請過呢一個用途限制嘅。跟住咧，再望呢一度就係個單位露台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睇下個廚房。廚房同頭先第一房嘅單位咧，其實差唔多大細。冇話因為兩房個廚房會大咗，一樣都係明火爐啦，上邊就抽油煙機，咁個洗衣機都喺呢度，跟住就係洗手盆啦、紅酒櫃啦、雪櫃係呢兩格啦，呢一個微波爐啦，上邊呢啲係櫥櫃啦，咁啊同一房嘅大細一樣嘅，咁唯獨是就係個工作平台就唔同咗，頭先係打橫嘅，呢個係打直向。係啦，咁啊都係擺地拖桶啊，呢啲唔常用嘅物件喺呢一度多㗎啦。咁望翻過去呢一度就同客廳一樣景觀，都係望翻工廠區為主嘅。廚房我哋都睇完啦，跟住咧直望其實你已經見到有條走廊，進入去就係2間房同埋個洗手間。望咗洗手間先，呢一個單位咧就喺中間位置，咁所以咧佢個廁所係唔會有窗嘅。咁其實龍門係有啲兩房單位有窗，你真係想揾嘅話咧，就樓下撳資訊欄揾我嘅 WhatsApp 連結，就聯絡我，我介紹單位俾你。呢一個係廁所，咁啊洗手間對面就係第一間睡房，業主做咗張窗台床啊打直，咁啊床頭嗰度係個衣櫃。就係咁嘅樣啦，都做到頂啦。呢一度就係個分體式冷氣機，咁用咗窗台嘅一半就做咗張書台，凸咗出嚟。咁你呢一個位置就擺隻腳啦。其實呢個設計係最好嘅。跟住個景咧，同頭先客廳一樣嘅，主要都係望翻工廠區，分別不大啦，都係。咁我哋再行入去就會係主人房咯喎。咁入到嚟兩房嘅主人房咧，業主佢喺個窗台做咗個床墊，應該係可能嗰時小朋友瞓嘅。咁就呢度係一張4尺床，加張書台，後邊一個大衣櫃。咁佢利用埋最頂嘅空間做咗3個櫃桶，係啦，個 size 都好夠。
係啦，好深嘅。咁其實兩房單位咧最好擺位就係咁樣啦。咁其實龍門兩房今天咧放盤量都唔算多，咁但係有得選擇嘅。咁而呢一間咧就483尺嘅單位啦。咁我哋望多次個客飯廳，咁佢係打開門就直接望晒成個客飯廳同埋個露台加個景觀㗎啦。唔知你對呢一個間隔又滿唔滿意？咁如果你有興趣揾龍門，又或者揾周邊唔同類型嘅屋苑都好啦，你可以直接聯絡我嘅。咁喺我影片下邊會有個資訊欄，click 咗入去你可以揾到我嘅 WhatsApp 連結㗎。咁你之後咧 click 入去嗰個網址，你就可以直接同我對話。咁到時你話俾我知你想要嘅要求條件、價錢、銀碼等等之類嘅嘢啦。咁你同我講完之後，我就揾心水嘅單位俾你哋。好啦，今集龍門呢兩個單位我哋已經睇完啦。最後宣傳一下先，記得訂閱我、追蹤我同埋讚好我啦。下一集見咯喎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